我哋今日嚟拍片，拍白兔糖，會分俾我兩個細妹食。要有6種口味嘅。好，我哋放咗喺度先。嚟嗱，呢一種咧就係原味嘅白兔糖啦，奶糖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嚟睇下先啦，就係酸奶味嘅。酸奶味嘅，見到。然之後就呢度咧就係紅豆啦。然之後咧，你係咪覺得呢度得3個？係咪我呃緊人咧？其實唔係我呃緊人，其實下面仲有一層嘅。哇！嗱，呢個咧就係呢個辣㗎，我唔識讀啊。呢個字。然之後咧，呢個咧就係一個梅糖，梅。大家應該都聽過呢個係梅。我覺得呢個咧就係特別版，呢個咧係裏面係冇嘢嘅。呢個咧小朋友應該都唔食得嘅。呢個咧就係咖啡味。咁我哋咧，而家咧我咧就會分俾佢哋同埋我哋啦。嚟開始。首先咧，佢哋唔食噶啦呢個。呢個咧就好冇人問下佢哋先。呢個你一個，佢一個，我一個。然之後咧，呢個你哋食唔食㗎？呢個酸奶味，酸奶味。辣唔辣㗎？唔辣嘅。我試下。但有少少酸酸地咯，酸奶味。呢個你想試下好嘅，你試唔試？試好嘅。嗱，俾你。咁咧，然之後咧，呢個你哋食唔食紅豆味？我唔食。你咧？呢個紅豆味食唔食？唔食。佢哋唔食，咁我咧就食啦，所以我就放喺度，因為我嘅呢個咖啡味食唔食？唔食。而咧，我呢個梅咧，酸酸甜甜嘅。唔食。呢個咧辣椒味嘅。唔食。你確定？咁媽媽你要唔要呢個啊？要。好，